影唔到嘅啫，我一縮埋佢蒙嘅啲咁啊。今日大風啊，如果細風啲咧就可以飛低啲嘅。我都好驚，我好驚炒啊！唔好撚渣㗎咋，你冇樣好勁啊！你望到樣。總之叻過我就勁㗎啦。掂啊掂啊！你睇下佢幾大膽，霸曬兜圈，佢唔怕撞機嘅喎。驚㗎，咩唔驚啊？所以咪高啲咯要。如果人哋嗰啲勁嗰啲咧係好低㗎。而家嗰兩支杆。呢啲直情可以比賽啦。係啊，可以啊。人哋花式比賽啲快啲啦，香港代表啊！梗係花式比賽嗰啲好勁㗎，邊有咁樣渣啊，大佬？唔渣，你教我。咋？你覺得好勁嘅好渣。你有冇？我知你啊，你可能有機會喺出邊開緊班。喂，中心開一班俾佢啊！啊？好亂，開一班俾佢。啱啊好啊！但係有冇人報名啊？我報名，得你同我報名嘅。同埋要宣傳咪有人報名咯。我教啊葉 Sir 啊，葉 Sir 學幾多學唔到嘅，真係冇用。好過癮啊！如果1000零蚊咁樣用你咁樣，同埋一個牧師，咁就玩幾耐啊？你打足2到7年，玩幾耐？好得意啊！呢個。喂，呢個好高難啊！呢個。呢個吊機，3D 飛行機嘅第一個嘅花式基本嘢嚟嘅。基本花式。最基本嘅花式一定要識呢個嘅。上次佢講咗好多名堂俾我㗎，好勁啊！真係要開過就好訂我噃，揾中心嘅主任咧幫你開班。你見到咧，突然間咧飛衝行，突然間狂轉嗰啲咧，咪叫爆頂咯。要學㗎嗰啲，全部都係要學㗎。咁你有時有冇約啲大家愛好者一齊啊？